卷萬卷書咯。有讀萬卷書咩？啊，係都大學畢業啦，都讀咗20幾年書啦。依家30歲，如果你唔行，背負嘅只會越嚟越多。冇人叫你旅居旅一世㗎，一張機票2個零鐘頭飛機，有啲咩事唔得咪翻嚟咯。我開頭去旅居嘅時候呢，有少少後悔嘅，多多少少都係心酸嘅。自己都有感覺，大家都係大家嘅過客，大家就陪伴自己過咗嗰段好美好嘅時光，然後就繼續再出發啦。屋企係咪好興嗰啲咩 KK 園區嘅？好驚無啦啦俾人老笠，因為我哋做 media 就知道啦，大家都係搏流量呢，佢只會講啲最爆嘅嘢。現實啲講錢，海南雞飯係8蚊，屋租係3000到5000嘅就已經住得好靚好靚。就算一個普通打工仔嘅收入都可以係好似土皇帝咁樣噶嘛。其實好多使費比你想象中冇咁貴嘅。假如而家有位聽眾手上面有5萬蚊，同埋得一部手提電腦，起步3部曲係啲乜嘢呢？